我哋好似想分享下揾補習老師嘅一啲困難同埋一啲挑戰喎，你準備好未咧？我準備好㗎啦，準備好你準備好問我問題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咁啊，我哋有好多客啦，啲家長都同我哋講啦。咁想幫小朋友揾一個啱佢嘅都可靠嘅補習老師啦。咁但係個難度就好似大海撈針咁樣啦，即係好難啦。咁但係好似你咁樣啦，你都有揾補習老師嘅經驗啦。有啊。最常遇到係咩困難咧？最常遇到咩困難啊？揾隻補習老師應該咁講咧，大海撈針嘅，即係你真係唔知邊個好嘅。咁有啲係朋友仔介紹又好，喺條街度派傳單又好，或者甚至乎而家科技年代啦，你會上網去揾下，有冇啲咩補習老師啊，即係彈出嚟話俾你聽，我可以幫人補習啊咁樣。咁真定假冇人知喎，其實。咁就算你揾到啦，可以咁講，你都要播啊。你唔知究竟咧係個老師師質好唔好？跟住之後咧，仲要咩咧？就時間上堂，喂，你要試上堂得唔得噶嘛？你都要試下噶嘛。咁如果唔啱，又浪費大家時間，即係浪費小朋友、浪費家長時間，又要重新再嚟過喎。跟住透明度又唔重要，即係唔足、唔夠清晰。我話俾我聽，呢個老師究竟係得唔得嘅？OK，我當你揾到好啦，咩好出名嗰啲名補習師啊。咁當然啦，名補習師就係1分錢1分貨啦，係咪先？價錢就當然相對比較昂貴啲，應該咁講。係啊，咁同埋嚟講咧，我覺得名補習老師咧有樣辛苦喎，應該咁講。佢嘅教學風格咧係咪真係要啱晒小朋友咧？唔係有啲啱嘅，一定啱嘅，有人啱嘅，名補習老師嘛嗰啲係嚇。咁但係咧啱我自己小朋友咧，每個小朋友都獨立噶嘛，咁撞手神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話有啲補習嘅話咧，就係教小朋友做完功課。教小朋友同話俾小朋友聽做完功課係兩樣嘢嚟嘅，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我覺得係困難同埋挑戰嚟嘅。你諗下喎，佢再話俾你聽個功課，喂呢個答案係乜乜乜完咯，跟住考試就唔識㗎啦喎，係啊，呢啲就係困難咯，因為你唔知㗎嘛。好，咁除咗我哋都知道啦，都好難揾啦，揾一個可靠嘅老師咁啦。咁家長都會有啲擔心啦。咁譬如俾你為例，咁你最擔心可能揾老師嘅時候會最擔心啲乜嘢咧？究竟係老師啲教學嘅質素唔穩定啊？可能上下唔上啊，即係走甩咗堂啊，考試臨尾考試就可能就甩咗堂啊，因為老師可能有時都會忙啊嘛，或者啲學生都要加鐘啊點樣啦？定係你覺得對老師方面嘅背景唔了解，會擔心啲安全嘅問題咧？你有邊方面嘅擔心咧？安全會係最擔心嘅。有啲係上門補習噶嘛，咁你咩背景你唔知嘅喎，咁你唔通問佢攞晒啲資料出嚟？影相得嘅係冇問題嘅，咁但係係咪真係我理想嘅教學質素咧？未必係噶嘛。咁但係 OK，當你嗰個老師真係好好啦，老師好就會做啲咩咧？而家好興嘅超前教學，即係提早話俾你聽下一課或者下幾課係做啲乜嘢嘅，咁小朋友未必跟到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都擔心，唔係話佢教學質素係佢小朋友跟唔跟到，咁跟唔到嘅話，你使個錢都係一個即係浪費咗個錢咯。咁同埋而家嘅市價咧係100幾200蚊，甚至乎去到800、1000都有嘅喎。咁貴㗎？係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俾緊800、1000一個補習老師，跟住之後最後翻到嚟係小朋友追唔上嘅，你就白白用咗嗰啲錢㗎咯喎。係啊，呢個我都覺得係最擔心嘅問題咯。咁你知啦，香港地好多家庭都係雙職㗎嘛，即係父母去做。我都係啊，係啊。咁工作生活其實都好忙啦，我哋都知道，因為我哋好多客都係揾我哋，可能都係因為佢好忙啊，即係希望我哋幫手啦。咁你覺得喺散時方面啦，同埋揾一個好老師方面，呢兩個需求，對於佢哋嚟講，其實都係咪一樣咁重要咧？兩樣都好重要㗎，因為時間等於金錢啊嘛，係真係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香港家長嚟講咧，好似我咁樣，我翻工咁。唔係唔忙嘅喎，我當就算唔係翻工嘅家長，即係苦淡啱啦。咁佢哋都即係有佢哋嘅忙噶嘛。咁如果你話可以又慳到時間，又揾到好嘅補習老師，我相信咧係大部分家長咧都會接受嚇，即係兩雙贏應該咁樣叫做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下下都係要試完堂再試完堂咧，未必個個家長就算苦淡啱都未必會接受呢一樣嘢啦。咁所以咧其實你話節省時間加埋揾到好老師咧，呢個都好緊要嘅。最緊要係快而準。適合到個小朋友，唔好同小朋友嗌交，因為而家啲小朋友真係你冇理由下下咁鬧佢噶嘛，鬧佢又辛苦，你又辛苦，咁冇意思噶嘛，係咪先？咦，咁你講到話揾到一個適合自己小朋友嘅老師喎，咁喺你心目中點為之適合咧？對你小朋友點為之適合啊？唔係就咁對住本書去教我嘅小朋友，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係補習老師咧。對住本書教小朋友，咁我小朋友我淨係識嗰本書咪算咯，咁未必乜都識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個導師即係個補習老師啊，佢會同家長去溝通，去聆聽家長係
覺得小朋友或者係聆聽小朋友需要啲乜嘢，呢個先緊要。係啊，咁都好好彩啦！我而家個補習老師都真係兩方面都會去問嘅，即係小朋友係有啲咩需要，或者佢去發掘小朋友有啲乜嘢係弱項，即係比較冇咁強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喺補習嘅過程完咗啦，話翻俾我聽，呢個都緊要嘅喎。咁跟住之後佢會主動同你講。係啊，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會再問埋家長，其實你會覺得你個小朋友仲有冇啲咩嘢可以做空間？即係家長日日對住個小朋友嘅，如果你自己都唔了解，冇可能有人了解得過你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老師應該咁講，老師你呢一樣嘢好緊要，聆聽我哋家長需要。係啊，即係家長需要個導師教到個小朋友啲咩？呢個都好緊要。係啊，我覺得係最重要嘅。係啦，講到尾就係點樣可以大家溝通去。係啊，大家互相溝通啊嘛。係啊，介唔介意講下你而家嗰個老師嘅背景咧？因為哇，好似都好好喎。我而家個老師背景啊，中文大學個導師嚟嘅，係啦。咁佢都手上都應該我聽佢講係啊，因為我見佢都好忙嘅，有時都有好多嘅名校啦，即係我住我區都多名校。OK 係啊，咁手上都好多名校嘅學生係揾佢補習嘅。咁成績方面咧，佢都算補得比較優異嘅，即係唔係話佢成績優異，係補習後個小朋友個成績相對都比較優異。OK 好。咁有好多家長都話啦，名校畢業啦，或者係啲名校嘅大學生啦，就係好嘅老師喎，可能夠搶啊。咁你覺得點睇咧？呢個觀點你？名校學生係咪好好咧？佢讀書一定好叻嘅名校，如果唔係佢點考到名校？而家咁難考係咪先？咁但係名校學生讀到書係咪真係等於識教？我真係想知啊，唔一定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都試過請港大，因為住中西區就最近係港大啦，周圍都有呢啲大學生去揾學生話我可以係啊，其實普通 coffee shop 都有啊，大把啊呢啲係啊。咁但係試完一堂兩堂，其實我發覺佢唔識去係咪叫因材施教咧？即係佢唔識去針對小朋友嘅弱項而去教導翻佢。呢個就算名校都係一樣。係咯，咁反而而家嗰個導師咧，我覺得雖然佢唔係最 top 學校啦，但係起碼佢有耐性、有耐心，哇！呢個緊要啲，係啊，所以名校唔等於一定係好老師，係啊，但係當然名校佢有佢嘅好處嘅，一定係啦。耐心係比較重要。係耐心同埋即係細心咯，係啊，呢個係緊要嘅。呢個做補習老師真係好重要。係啊，有啲可能就咁你做呢一個題目咪算咯，咁係啊。咁如果譬如相比起啲朋友介紹啦，咁又知道好多媽咪都係透過揾朋友去介紹啦，介紹補習老師啦。咁你覺得可能揾我哋尋寶呢個 circle，你又覺得有冇啲乜嘢係無可取代嘅優勢咧？無可取代優勢啊，梗係有啦！如果咪唔使揾你哋啦，啱啱先攞嚇。咁喺最大好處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叫一站式嘅解決。咁你哋個平台上面咧係好清晰。可以知道個老師嘅資料啦，老師嘅評分咩評分咧？就係佢之前幫過啲咩小朋友，即係唔係咩邊個名個小朋友，係個補習後家長嘅評分，呢個好緊要㗎，我知道嚇。咁同埋嚟講呢個價錢全部嘢咧都係好透明嘅，而且導師嘅背景咧，你哋都有做一個叫做審查，去詳細去了解、去睇清楚，去話俾我聽，呢個老師曾經點去教學嘅咁樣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清晰嘅 list 去話俾我聽咯嚇。咁同埋嚟講咧，我覺得彈性好大。因為咧，你哋都好標榜就係隨時可以換老師係嘛？係啊 Andy 我記得呢一樣嘢嘅，因為如果你諗下啦，我頭先講緊就係個小朋友你唔識對症下藥，佢補習完等於冇補，咁做咩啫？係咪先？咁你可以，如果真係覺得個老師唔啱，你哋有呢一樣嘅，可以隨時都換到老師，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咁仲有嚟講咧，就係你哋都有佢哋嘅學歷審查啦，即係唔係假㗎啦，好老實，啱唔啱先嚇？咁同埋你哋最主要咧係啲補習老師全部都有3年以上嘅補習經驗。